劉青雲老師嘅學生。呢一幅山水畫咧，就係我跟劉青雲學畫畫嘅時候咧嘅第一幅。有好幾年咧，我都等埋咗佢一邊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係成全嘅畫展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拎翻佢出嚟問下老師，我話雖然係生硬少少，但係可唔可以都拎出嚟展覽咧？咁啊老師話梗係得啦咁樣。咁等咗出嚟咧都唔錯，即係都有即係啲水流啊咁，都幾得意咯，我覺得。呢幅咧係李虎雄老師畫嘅畫作，車公廟舊貌嚟嘅。咁我咧就係跟住佢幅畫臨摹出嚟嘅。OK。呢幅咧就係南瓜，我哋咧就係用嶺南畫派嘅撞粉啦、撞水啦，用啲水嚟推啲顏色一層層咁樣畫出嚟嘅。咁咧佢嘅好處咧就係佢嘅立體感好好咯，成個南瓜咧好似活靈活現咁樣浮咗咁樣畫出嚟。呢幅時間咧都係李虎雄先生嘅畫作嚟嘅，咁我咧都係喺佢個畫集裏邊咧臨摹出嚟嘅。咁佢咧就係呢一隻瓷雞咧好彩色啊，好鮮豔啊，但係咧佢喺條河度咧望到自己咧，突然間覺得好愕然啊！點解有隻嘢咁靚嘅咧喺個河裏？呢幅咧就叫荷塘倩影，咁咧我咧就得到建榮老師幫我撰詩，咁咧佢嘅詩句咧就係、不羨神仙女，相看碧水間，逍遙隨行魚，清氣滿塵寰。咁咧就係講呢兩隻鴛鴦喺度相對而遊，喺個靚嘅荷花底下，非常之悠閒。係牡丹蜜蜂，顧名思義咧，有好靚嘅牡丹花啦，有蜜蜂喎。但係咧，哇幾多蜜蜂啊？好似都多咗少少嘅。但係因為咧，我學畫嘅時候咧，畫一隻畫一隻畫一隻，越畫越多，咁咧就成班蜜蜂嚟探呢朵靚牡丹啦。呢幅相見歡咧就係、其實係好本土嘅畫嚟嘅。咁咧呢一兩隻雀仔咧喺我屋企嘅花園裏邊咧，佢哋都有出現嘅。我唔知佢哋個名叫做乜嘢啊，但係咧佢哋咧呱呱聲咧好嘈得好緊要嘅。而木棉花咧，我係住喺大埔嘅，木棉花同埋呢種雀咧都係喺我屋企附近出現。呢隻馬騮仔你睇下幾頑皮，喺個藤嗰度咧蕩來蕩去喎，你隻眼睛好似戴咗一個賊仔嘅眼鏡咁樣喎。佢咧半夜三更都仲喺度蕩千秋，唔肯瞓覺啊！